差人即刻就嚟到噶啦。爸，我先唔驚，差人嚟到咪仲好，係王力朝對我落手先嘅。點算好啊？依家冇人同你討論邊個啱邊個錯啊！你得罪咗黑社會大佬啊！警匪一家呢個道理你知唔知啊？頭先嗰個電話就係少伯打嚟嘅，好彩少伯有個徒弟叫阿昌喺差館嗰度當差。我識得阿昌啊。係啊，就係你呢個叫阿昌嘅師兄報信俾少伯嘅。阿昌話警察即刻嚟拉你啦，佢仲同少伯暗示話嚟捉你嗰個警司，可能仲同黑社會有拉楞。你落起啲咁嘅差人手度，你仲有得剩嘅？吓，行啦，即刻跟住你師兄去比比啦。半夜三更去邊啊？係啊，你冇咁囉嗦啦。陣間差人嚟咗，你就話小龍俾人打傷咗，瞓喺醫院。第二啲你一概唔知。吓，行啦，走啦。媽。死緊啦！你槍法最掂嘅，記住一槍搞掂佢。等啲差佬一帶佢出屋，你一槍肥得。你頂我，我從來未衰過噶。李小龍喺醫院啦，我哋去醫院。我哋點啊？我哋走唔到住啦，佢哋有槍。如果俾佢哋發現咗小龍，小龍冇命噶啦。似乎李小龍唔喺度啊，咁我哋點算啊？叫住班細路，好，發現李小龍，即刻話我知。爸，不如我哋先發制人。唔得啊！咁點啊？睇我嘅。你哋幾個快啲叫住佢。快啲去啦！小龍，你唔去得噶啦，放心啦，爸。喂，小龍。諗唔到，真係諗都諗唔到，佢哋居然趕盡殺絕，佢哋真係想攞小龍條命啫。余海興啊，你嗰個電話太及時啦，你嗰個電話救咗小龍條命啊！頭先如果我哋走遲幾分鐘嘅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阿爸，小伯，大仙，最衰都係我拖累晒你哋添。咩時候啦？仲講啲咁嘅嘢？小龍，今次唔理點都好，你走又要走，唔走都要走噶啦。如果你仲留喺香港嘅，咁咪得返死路一條。係啊，小龍啊，少伯講得好啱噶。呢一單嘢唔係一日兩日就過得到骨噶嘛。既然件事已經搞到咁樣嘅地步咯，就唯有行呢一條路噶啦。余海興，我哋要諗個辦法。點樣送小龍出去先得？所有嘅碼頭、車站嚴密布控，絕對唔可以俾案犯李小龍逃出香港。點解搵唔到呢條友仔啦？吓，係咪走漏咗風聲啊？阿昌，有冇咩事？我交得班未啊？交班？交咩班啊？你見唔到而家緝拿案犯爭人手咩？你今日開好天，
Yes sir。喂，哦，兄弟，我實會全力以赴嘅。我真係唔信佢會喺香港地人間蒸發啦。好好，兄弟，你等住我好消息啊！唉，阿明啊，阿明，你哋係立行架生噶嘛？點會俾李小龍話走就走咗咁都有嘅咧？啊？我都唔知點講你至好。唉，開講又話養兵千日，用兵一時。點解到我用兵嘅時候，你哋咁理氣嘅咧？啊？哎呀！我真係唔想見到你哋好似差佬咁冇用啊！點解唔去碼頭玩下呢？車站、跑馬場、飛機場，我就唔信佢真係飛得上炭啊！做嘢。點啊，師傅，搵唔搵到人幫手？搵就搵到啦，不過覺得都係件麻煩事。啱好威信總統號晏晝4點離港，好彩啲朋友咧幫手攞到2張船飛，只要小龍上咗呢隻美國商團包航嘅威信總統號就安全噶啦。香港差人唔夠膽上船捉人嘅。我已經叫中良佢哋特登引佢哋去機場嗰度噶啦。我諗好多差人都已經去晒機場，而家我哋諗辦法去碼頭，呢啲係船飛。咁就好啦，小龍。小伯，我而家唔想去美國啊！你坐低先啦。師傅，唔通黃力朝會殺人，我就要咁驚佢啦咩？我而家都仲未畢業咧，仲有好多嘢想做，就算去美國啊，都要光明正大咁走。你坐低先啦，小龍，坐低。你知唔知自己惹嘅係殺身之禍？你係咪想走去送死啊？小龍，阿昌今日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如果唔係佢當更嘅，你一早就死咗啦。你大個仔噶啦，如果你嘅道理可以講得通嘅，咁個黃力朝仲可以咁肆無忌憚咩？小龍，而家呢個時候係生死攸關嘅，你千祈唔好細路仔脾氣添啊！大師，阿昌頭先打個電話嚟，佢話而家碼頭好亂，四圍都係差人。你喺度陪小伯傾下偈，我去話呢個消息俾你阿爸知，我哋大家一齊諗辦法送你上船。師傅，我真係唔想離開你哋啊！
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哋翻到澳門一定要同黃老闆講清楚啊！就話我李海泉呢，第日實會登門致歉。依間屋企有啲好緊要嘅嘢，所以今晚呢場演出，無論點樣都請黃老闆多多包涵啊！吓！哎呀，你放心啦，冇問題嘅，包喺我身上啦吓。啊，好好好。咦，葉大師，你哋嘅親自嚟嘅？快啲入去裏邊啦！頭先阿昌打電話俾邵大師，話警方已經喺碼頭度布控，睇嚟都幾難由碼頭嗰度走啦。哦，警方已經布控晒碼頭啦，咁講法即係冇路走噶啦噃。4點鐘，威爾遜總統號就要離港，阻咗時間嘅話就大件事啦。實在唔得嘅，我哋事急馬行田啊！你呢度到底咩回事啊？啊，啲事啊真係湊埋嚟嘅。澳門嘅演出廣告都已經打成個禮拜噶啦，戲飛都賣晒出去，依家咧就撞啱件咁嘅事，你話我點行得開呢？原來係咁，哦，有辦法啦！行啊！嚟。全部檢查完畢，檢查所有離港人員嘅證件，防止疑犯運上飛機。行動要快。Yes sir。今日全勝班嘅全體藝人奉港府之命，前嚟歡送旅美華僑邵如海先生。邵如海先生啟程啦！走啦！呢度冇啊，去第二度睇下。啊！小龍，你阿媽今日唔去得碼頭送你噶啦，因為佢喺屋企嗰度要應付其他事。你咪話喺走之前，你同你阿媽有說話講嘅咩？你就同阿爸講啦，阿爸會幫你轉達噶啦。你話俾阿媽知。叫佢千祈唔好擔心我識照顧自己嘅。好，我實會話俾你媽知噶啦。啊，呢樣嘢係你阿媽嗌我交俾你嘅。你阿媽希望你過到美國嗰邊做咩嘢都得，記住千祈唔好打交啦，因為你喺嗰邊人生地不熟，一嘢都咩麻煩嘅。我哋離你咁遠喎，幫你唔到噶，小龍啊，要記住阿爸同你阿媽嘅說話，無論喺咩時候，一諗到要打交，你就睇一眼你阿媽送俾你嘅呢嚿肉，要學識忍，一定要學識忍啊！啊，好，小龍發誓，以後都唔打交。行啦。嚟，拎起佢。小龍啊，好晏噶啦，快啲啦，嚟入嚟。嚟，爸，小龍，嚟，快啲，快啲，吸上去啦。得啦，抬起佢。嚟，你。你只管放心啦，去到嗰邊我會寫信翻嚟嘅。好，再見啦，好，再見啦，再見，再見，再見。小龍，帶住啲錢啊，攞嚟傍身啦，拎住。唔使啦，爸，唔使啦，拎住啦。
企度，企度。啊，停！等一等，開住啦，好晏噶啦，快啲叫小龍出嚟啦。好，我引開啲差人。余海兄，小龍我就拜託你噶啦。放心啦。走，嚟拎起佢，嚟小心，小龍快啲出嚟，嚟拎住個箱，快啲上船，記住喺亞昌嗰邊上啊！啊，我知噶啦，好，快啲，保重啊，小龍。哦，得啦，走啦。做嘢啦！佢咧走咗啦，上咗船啦。哦，多年前，你跨过了湘江，越过了大洋，越过大洋。许多年前，你跨过了湘江，越过了大洋，孤身一人只换了辛苦。你赤手空拳，三招不实，极大的宇宙震荡，四海翻腾，四海翻腾，四海翻腾，把中国功夫挂满了世界，这块屏上。城市中感动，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荧光棒的拳头，拳头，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荧光棒的拳头，拳头，没有疲惫辛苦和劳累，只有挂在脸上的纯真的笑容。
说我信就是我信，我说我信就是我信，你会证明，把中国功夫挂满了世界，这块银屏，让世人再自认，靠爱倔强中心动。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硬邦邦的拳头，拳头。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记住他的怪吼，记住他的拳头，硬邦邦的拳头。拳头，李小龙。哎，小巴，嚟等我嚟。得啦，我仲搞得掂咩？哎呀，好重噶，等我嚟啊！啊，得。誒，小巴，乜你公司冇派車嚟接你咩？點會冇啫？喺邊啊？嗰條馬路你見到噶啦。不過嗰度嗰啲係的士嚟噶喎。你當你小伯啊係有錢嘅金山阿爸，有專車專人嚟接我。我同你講啊，今日我哋翻屋企唔使坐地鐵啊，就算好好噶啦啊！30美金咧？咩話？我喺碼頭翻嚟咁多次啊，次次都唔過20美金，離晒譜30美金，你當我識印銀紙啊？唉，我喺碼頭一路打標噶啦，咁個標度係30美金啊！我夠知你打標啦，係人都知啊，舊金山咩標都準嘅，就係你哋的士嗰啲標咧就冇時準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明明就係你哋唔講道理，仲揾啲奇怪嘅理由啊，唔合法噶喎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我唔合情合法啊！嗱，乜都唔使講啊，我俾20美金你啊！嗱，揸住啦，冇俾少你噶啦，梗係唔得啦，唔要啊嘛，咁慳翻添。我俾啦，我俾。嗱，喂，你搞乜嘢啊？唉，算啦，找翻70美金俾你，咁就合情合法啦。啊，好，唔該晒。咁嘅車坐得人嘅。呢份人啊，真係打橫嚟㗎，30美金都唔肯俾，仲想坐的士啊！哼，窮鬼！喂，你做咩鬧人啊？唉，走啦，唔使同個的士佬一般見識嘅，啊，走！喂喂喂，未俾貼士喎！貼你個頭啊！你啲咪人仲想攞貼士？走！喺美國啊，千祈唔好衝闊佬。小路啊，到啦，就喺呢度。
點啊？小巴，呢度就係你屋企啊？梗係啦，我唔係帶你翻嚟我屋企啊，唔通帶你去人哋屋企啊？小巴，乜你唔係應港府嘅邀請翻去傾咩振興華商計劃嘅咩？睇落去好風光噶喎。面子問題，只煩係呢家嘢噶啦，唉。老實同你講啦，我今次咧落香港就為咗兩件事，第一咧就為咗睇呢場比賽，第二咧就諗住賣咗香港嗰棟樓。唔怕話你知啊，我喺美國啊，麻麻地嘅啫。你唔係真係以為我係咩大老闆啊？係嘛？啊？哼，咁啊唔係，你伯母病咗啊！我同你講啦，今次我翻嚟咧，幫我攞嗰2味中藥出嚟啊！哦，我今次咧同人哋做咗交換，幫人哋帶啲中國藥材咁咯。咁咧，你伯母啊就有個地方可以醫病啦嘛，啊！原來係咁。伯母咧？我想探佢啊。你唔使探你伯母啦，小龍啊，等佢好翻啊，我接佢翻嚟，你先探佢未遲啊。好啦，你求其執下呢度佢，早啲唞啊，吓。點啊？後悔啦係嘛？小龍，老實講啊，如果今次你喺香港唔係有生命危險嘅，我都唔會帶你嚟美國。你去邊啊？仲唔唞啊？我去邊？要唞都去你伯母嗰邊唞啦。仲有啊，要打封電報俾你阿爸噶嘛，報平安啊。使唔使我幫手啊？唔使咯。小巴，我瞓邊啊？瞓邊？唉，過嚟啊！呢度咪瞓得咯。我哋華人喺美國有瓦遮頭啊，已經係好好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早唞啦。小巴，你走咗，我點算啊？小龍，你聽住啊！由今日開始，你要學識自己照顧自己。我走啦。係咁啊！由今日開始，你要學識自己照顧自己。
嘅資料啊。哦，唔該晒。啊，唔使。你都係嚟揾工㗎？係啊。你希望揾份點樣嘅工啊？哦，我好大隻，做咩都得㗎。哦，我哋而家有一份收垃圾嘅工作。咩話？收垃圾？好易嘅啫，就係將所有垃圾集中埋一齊。咁好啦。誒，人工呢？按星期結算，不過要睇你做幾多嘢㗎喎。我一個頂2個㗎喎。咁好，我幫你安排2個人嘅功夫。捱到苦嘅話，你好快就賺到錢㗎啦。係啊。梗係啦。係咁係嘛？好，我做。先生，你做乜嘢啊？哦，冇咩啊，我用咗你哋洗手間啲水，收唔收錢噶？我係話你咁個樣，點坐低食飯喎？會整濕張椅同埋餐巾噶。咁好啦，埋單，夠唔夠？誒，你唔食飯啊？好，係咁啦。嗱，簽個名先。好嘅，呢啲人工係你嘅。啊，多謝。誒，小巴，翻嚟啦？你又翻嚟啊？幾時翻嚟噶？誒，伯母點啊？又咪咁？點啊？未食飯呢？嚟啊，整咗啲好嘢俾你食，等你翻嚟食啊！我食咗噶啦，食咗啦。食咗噶啦？係啊。幾時食噶？小巴，講樣嘢你知啊？睇下，係我喺美國搵嘅第一筆錢啊！100美金。你喺邊度搵錢啊？我話你知啊，嚟，係我今個月嘅租金。咩啊？哎呀，拎住啦，剩翻嗰啲咧就買啲嘢俾伯母食啊！誒，小龍啊，我唔收得噶。哎呀，有乜所謂啊？嚟，拎住啦，嚟坐低食飯吓，我幫你裝飯。喂喂。
翻嚟啦。你洗乾淨啲菜啊，揸緊啲吓，保守啲啊，老闆翻嚟啦。話你唔知啊，揸緊啲啊吓，客人等住噶。喂，宮保雞丁同埋麻婆豆腐咁耐噶，快手啲啦！貝基，等陣啦，喂，有咩事啊？喂，你收工等我啊！吓，隻鑊紅晒啦！嗱，單火喺度噶啦，快啲啊！哦，老王啊，你專心啲做嘢好唔好啊？唔好掛住及女仔啦，啲菜炒燶晒啦，你唔見嘅咩？即刻得噶啦，即刻得唔知你噶。諗乜嘅？老闆啊，出邊有人揾你啊！快啲啊！你都快手啲啊！邵先生，係你啊？係啊，你唔係翻咗香港咩？係咯，幾時翻嚟噶？啱啱翻嚟幾日啫嘛。哦，搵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喺舊金山嚟到西雅圖，係有事想你幫手嘅。係咩好事啊？吓？好事就梗係冇噶啦，應該話係麻煩你啊真。我想請你幫我喺你哋嘅飯店安排一個人，佢係一個後生仔嚟嘅。邵先生，你都知我乜都唔缺，更加唔缺人。我知，其實咧呢個後生仔幾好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就咁樣擺佢喺舊金山嘅唐人街咧，一定會影響佢學業嘅，所以我就諗住幫佢搵一個好啲嘅環境，等佢可以安心讀書。睇嚟你呢個朋友李小龍唔單止識跳 cha-cha， 仲識啲功夫喎。係噶。得過拳擊冠軍。哦。不過我真係唔明啦，佢條件咁好，點解唔留喺香港發展？你喺度做咩啊？講起上嚟真係水蛇春咁長啊！我以後再慢慢同你解釋啊，好嘛？不過今次咧，你一定要幫下我手，話晒大家都係華人啊嘛。你知啦，我喺西雅圖又唔係識好多人，但係你喺呢度咧就交遊廣闊喎。我仲希望你可以幫我介紹一間好啲嘅學校啊。學校咧，我可以幫手嘅。咁就好啦。仲有咧，我想你唔淨止搵學校，仲可以俾佢喺你度打工啊。咁樣咧，佢就可以一路讀書一路賺錢。咁我對佢嘅父母啊，都算有個交代啊。邵先生，我明你咩意思啦。好啦，我會盡力幫手噶啦。呢樣嘢請你攞翻去。你誤會咗啦，呢錢唔係俾你噶，我係想要你攞呢啲錢當糧咁出俾李小龍啊。哦。哦，練功啊！小巴，幾日冇見你咯？去咗邊啊？去咗西雅圖啫嘛。西雅圖？係啦。去做咩啊？哦，去幫你揀學校啊。小巴，我想搵錢，唔想讀書。小龍，你而家喺美國啊，你一定要俾心機學習文化同埋知識嘅。如果唔係第日，你好似小白咁兜踎嚟致死。我就唔信攞唔到美國拳擊冠軍。哼，喺美國已經有拳擊冠軍啦，唔需要新嘅偶像。計我話，你都係定翻個實際啲嘅目標啦。啊，小龍，準備下，跟住過西雅圖啦。去西雅圖？到步之後打呢個電話，搵呢個地址，開始你嘅新生活。你嘅意思係叫我即刻去西雅圖啊？係。你想拋我走啫嘛？